工俾到我嘅係底氣，係我嘅根。我喺度要做嘅係傳承中國嘅傳統文化，我要傳承我家族嘅企業。我希望將呢種信心同埋自強嘅精神延續去100年。我係何善珊 Jenny， 香港人選擇翻嚟大灣區呢個大家庭，咁呢個亦都係一個商業嘅決定啦。嚟到之後呢，其實亦都見到大灣區嘅不斷嘅發展，咁眨下眼就已經嚟咗大灣區呢邊10幾年啦。This is from my observation from my customer. They always do repackaging, and this is how they make money. And then they 我爸爸佢將木刨呢個喺90年代就帶咗去全世界。咁我畢咗業之後呢，其實亦都覺得呢樣嘢一個好有意義嘅事。咁我就翻嚟去接班啦。工具亦都係服務係木工去做裝修。咁但係呢，佢哋就會係一下一下咁樣刨，需要嘅時間會長好多。其實我翻到嚟就將我哋嘅木工工具慢慢去轉型，變得更加現代化啦。咁我哋又投入咗好多嘅電子嘅產品啦。咁今時今日我哋已經係全世界最大嘅木刨製造基地啦。我哋搜羅咗全世界嘅唔同嘅款式嘅木刨啦。咁樣大手柄嘅款式呢，就係港式嘅木刨。我哋嘅設計咧，前面會有一個流線型嘅設計啦，同埋有個手柄。呢堆咧就係歐洲式啦，佢會喺旁邊有個木工台，所以佢哋要使用嘅習慣咧，就係一隻腳向前，一隻腳喺後面嘅時候，然之後用一個拉嘅動作。我覺得木工俾到我嘅係底氣，係我嘅根。我喺度要做嘅係傳承中國嘅傳統文化。木刨呢，它的刀刃是往前的，所以如果你往後推的話，咁喺2年前呢，我哋又開始同香港嘅學校去交流啦。咁真係可以促進咗大灣區將呢個文化、嶺南文化去帶出去。我都希望你唔一定要做木工，但係你要知道點樣用木刨，同埋有匠心呢個精神，其實就已經好夠啦。呢度係一個創業家嘅樂土。呢度有好多好多嘅資源，而且係你身邊嘅人都係有夢想嘅人，你揾到同你同頻嘅人嘅機會會大好多。大灣區其實真係同幾十年前完全係一個新面貌啦，所以我非常之鼓勵你哋可以行出嚟去睇一睇，咁你就會發現另一個新宇宙。